大家好，歡迎返嚟為食 VR 在英國。今集我哋要介紹一個喺倫敦新開嘅 shopping mall，叫做 Battersea Power Station。咁好老實講，與其話佢係一座 shopping mall，我哋覺得佢更加似一座博物館。咁點解咁講呢？想知道嘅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咁想知點解呢座嘢似博物館，就要由佢嘅歷史講起啦。呢座有4支好 iconic 嘅煙通嘅 Battersea Power Station， 顧名思義原本係一座發電廠嚟嘅，咁係燒煤發電嘅。由1933年開始運作咗50年，去到1983年停止運作，之後就一直被空置。由於呢座嘢喺1980年被評為 Grade 2歷史建築物，喺2007年甚至被 upgrade 到 Grade 2 Star， 所以呢座嘢係唔拆得嘅，個樣都唔可以大執，要保育。咁喺 London 松溫咁大座嘢空置咗喺度就好嘥啦，所以喺2012年就交咗俾馬來西亞人嘅發展商去 redevelop 呢座嘢同埋周邊嘅 area。咁最後就決定將佢變成 shopping mall， 同起一大堆住宅大廈圍住佢。好啦，講完歷史噶啦，希望冇悶親大家啦。由於呢座嘢要保育，所以 Power Station 嘅內部有好多嘢都要保留翻嘅，令到呢座所謂嘅 shopping centre 好特別，成間博物館咁。好似呢支吊臂咁，由於唔拆得，發展商就好醒咁用佢嚟吊起一條用到嘅橋。仲有當年用過嘅 circuit breaker 一大座咁展示咗喺 North Entrance 度，旁邊更加有個展覽介紹呢個發電廠嘅歷史同埋 redevelopment 嘅過程。咁最特別咧就係呢個 Lift 109啦。咁佢未開嘅，暫時咧就會計劃喺10月尾開。咁我哋去嗰陣時，同咗啲工作人員傾咗一輪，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究竟係咩嚟㗎啦。咁我哋頭先都講過啦 ，Battersea Power Station 有4碌大煙通嘅。咁基本上你今時今日見到嗰4支煙通，唔係原本嗰4支嚟㗎，係佢 redevelop 嗰陣時拆咗舊嗰4支，然後起翻4支新嘅上去。咁嗰4支新嘅煙通都有佢哋各自嘅用途。咁係咩用途呢？其實4支裏邊3支我哋都唔知道，亦都喺網上揾唔到。咁所以知道嘅觀眾，歡迎你哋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。但係其中一支即係發電廠西北面嗰支，就係攞咗嚟做離地109米嘅觀景台。咁就係有部 lift 喺個煙通入邊俾你搭上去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嘅 Lift 109啦。呢部 Lift 109嘅收費係成人15磅9，小童11磅半。咁佢成個 experience 係咁嘅，一開始就會有個小型展覽去介紹發電廠嘅歷史，跟住之後就會搭部 lift 上去睇風景，睇完風景之後落翻嚟就會有間 souvenir shop 去俾你買下嘢咁，再掠多你一筆。咁見到做 shopping mall 嘅，梗係有好多鋪頭同好嘢食啦。不過我哋就唔會嘥時間喺呢條片度介紹啦。想知嘅觀眾可以自己上翻佢嘅官網度睇，條 link 咧就擺咗喺 description 度啦。不過要注意翻嘅就係，其實好多鋪頭都未開嘅。咁個 shopping mall 就大致上係咁多噶啦。不過喺一片一餐廳環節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多一個我同呢座嘢嘅情意結。咁小弟大學係喺倫敦讀土木工程嘅，我 Year 1即係2013年嘅時候就有一個 group project 要做，就係假如要我哋去 redevelop Battersea Power Station， 我哋會點做呢？咁為咗做呢個 project， 我就走咗去個地盤度考察啦。咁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當年影啲相啦。你可以見到當年發電廠附近係真係咩都冇，估都估唔到唔使10年佢就起到密密麻麻，同埋就係嗰4碌煙通都真係幾殘下嘅。最搞笑就係當年個 supervisor 同我哋講嗰4碌煙通點都唔鬥得，到最後你同我拆咗佢裝4碌假嘅上去，唉，冇辦法啦。Small potato 自然要跟規矩做嘢，大粒有錢嘅當然可以酌情處理啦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有興趣嘅觀眾不妨揾入去行下啦，都幾好行嘅。又嚟到我哋一片一餐廳嘅環節啦。今次我哋介紹喺 New Modern 一間有得食冰沙嘅甜品店，叫做 Cake and Bingsu Cafe。佢啲冰沙好幼細，仲有好多味，包括我哋最中意嘅抹茶紅豆味。咁得閒經過 New Modern 嘅朋友，不妨試下。試完之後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好唔好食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頭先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